大家好，我係 Cyrus。今日我會繼續教大家廣東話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做啲咩呢？你見到呢一幅圖，我今日想同大家玩一個小遊戲。呢個小遊戲就係找不同。呢兩幅圖，左邊呢幅同右邊呢一幅係唔一樣嘅。佢哋雖然好相似，但其實佢哋係唔一樣嘅。呢兩幅圖總共有3個唔同嘅地方。我哋陣間就會揾出呢3個唔同嘅地方係啲乜啦。喺開始之前，我哋睇一睇呢兩幅圖有啲咩？有一架電單車，呢架電單車係粉紅色。電單車上邊有一個頭盔，個頭盔係白色嘅。電單車上邊有一個座位，呢個座位係紫色。電單車有車胎，兩架電單車都分別有3個車胎。當你揸電單車嘅時候，你要用手捉住呢一個手柄，然後就可以開車。呢一個係剎車掣，迫力。要停低架車，就要用呢一個迫力。夜晚揸車嗰陣，因為好黑，乜都睇唔到，就要開燈。有燈就有光，有光我哋就睇到嘢啦。揸車嗰陣要留意周圍嘅安全，所以要用呢塊倒後鏡去望下左，望下右，確保轉彎、轉左或者轉右嘅時候係安全嘅。咁而家我哋睇下呢兩幅圖，有邊3個唔同嘅地方呢？我哋睇一塊鏡，呢兩塊鏡嘅顏色都係銀色嘅，顏色係一樣嘅，但係我哋見到呢一度左邊呢一架多咗一個物件喺度，而右邊呢個咧就係冇喎。咁我而家圈住呢一個不同啦。呢一個位，佢會話俾你知而家架車行緊有幾快。佢係一個指針，話俾你知而家架車行緊幾多公里。你再睇下個車頭，有冇咩唔同呢？車頭呢度有一盞紅色嘅燈，呢度都有一盞紅色嘅燈，佢哋係一樣嘅。車頭呢一度有一條白色嘅線，呢度都有一條白色嘅線，所以都係一樣嘅。望下個車胎，車胎係圓形，呢個車胎都係圓形，所以佢哋係一樣。跟住我哋望下座位，顏色係一樣，都係紫色。上邊有一粒鈕，所以佢哋都係一樣。然後我哋望下個頭盔，頭盔係白色嘅，係一樣嘅。頭盔上邊有3個圓形。
右邊呢一個頭盔都有3個圓形，所以佢哋都係一樣。再望下個車身呢一個位，有冇咩唔同呢？有啊，呢度得3間，呢一度反而呢度係有4條痕，呢個係3條痕，所以呢個係另一個嘅不同啦。好，而家我哋揾到2個唔同嘅地方，跟住我哋就睇下呢一個車胎。2個車胎係一樣嘅，係呢一個車胎同呢個車胎有冇唔同啊？都係一樣嘅喎，顏色一樣，形狀一樣。再睇下個車尾燈，佢哋有2盞車尾燈，一盞係紅色嘅，另一盞係紫色。2盞燈都係一樣嘅。跟住落嚟，我想睇下呢一個位喎，呢個位，咦，佢有少少相似，但係有少少唔同喎。左邊呢一個，佢係指向左手邊嘅，而右手邊呢一個呢，佢就指向右手邊。佢哋係唔一樣嘅。第3個唔同嘅地方就係呢個位。咁我哋而家揾到晒3個唔同嘅地方啦。你又揾唔揾到呢3個唔同嘅地方呢？我哋下一次再一齊找不同啊！拜拜。